大家好，我哋係超蘇蘇，好開心同你分享我哋去咗後海深圳灣萬象城2期文化廣場嘅粉紅大街。呢度非常之多粉紅色，啱晒有少女心爆棚嘅你啊，好適合嚟打卡噶。咁位置就係深圳南山區粵海街道、燈娘路、深圳灣萬象城 B 區 B 溫層，連通粉紅大街，距離後海站 K2 出口步行約10分鐘就到噶啦。就等我哋一齊睇下有幾粉紅，有幾靚啦！呢度仲有全球首間嘅密密美術館啊！如果你同我一樣都咁中意畫嘟嘟嘅話，你會好開心噶，因為成間店都係畫嘟嘟做吉祥物啊，勁得意啊！當然都會有佢期間限定嘅套餐，我哋之前去係小飛飛做主題噶，佢會定期就轉噶啦。仲有一間好出名嘅麵包店，叫做奇本的店，佢被稱為做麵包博物館噶，佢有好多款式嘅麵包同蛋糕噶，同埋有羊駝嘅打卡位噶，仲有仿名畫嘅卡通可以打卡影相。喺睇影片之前，記得讚好、訂閱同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一齊睇下呢個粉紅大街有幾特別同有幾靚啦！多謝你哋。咁粉紅大街就喺深圳灣萬象城2期 B 區 B 溫層連接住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一直向前行，上咗呢個扶手電梯，跟住再向前行就見到粉紅大街噶啦。咁行過呢道門，再行前多一道門，咁呢就會去到粉紅大街個大門嘅附近噶啦。咁就可以睇到附近有餐廳啦，同埋有啲咖啡啦。咁都有樓梯同扶手電梯上落嘅。咁亦都可以喺地面深圳灣文化廣場嘅呢一條扶手電梯落一層就到粉紅大街啦。落咗扶手電梯或者喺深圳灣萬象城2期行過嚟嘅話，見到呢個大門口就係粉紅大街噶啦。就等我哋一齊探索下呢個粉紅大街入邊有啲咩，同埋有幾粉紅有幾靚啦。粉紅大街除咗粉紅同靚之外，佢仲有好多餐廳同埋甜品店噶。如果你好中意食嘢嘅話，就要嚟睇下啦。原來有好多餐廳同甜品店，不過太多餐廳，我哋就冇逐一咁樣影一影啦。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呢，都可以去大眾點評望下有咩好食咯。係啦，就咁睇呢，都見到有好多選擇嘅。咁應該都好適合可能午飯時間或者晚飯時間嘅時候過嚟食嘢，跟住再食甜品噶。我覺得佢啲甜品鋪都好吸引咯。嚟緊夏天可能容易落雨，或者係呢個好熱嘅天氣嘅時候，都好適合去室內噶。咁去商場就一流啦。咁大家可以望下啦，佢有好多唔同嘅牌子噶。其實再行前啲，好似都有啲鋪頭係賣一啲衣服啊，或者可能一啲精品噶。除咗食之外，仲有好多選擇噶，有時間真係可以嚟睇下噶。講真，其實我已經嚟咗呢個粉紅大街幾次噶啦，但因為佢有太多嘅食物嘅鋪頭啦，同埋甜品鋪啦，我都試唔晒啊。如果你哋試咗邊一間好好食嘅話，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亦都等其他有份睇呢段片嘅朋友都可以知道有咩好好食同推介啦。多謝你。咁我哋今次嚟呢個茉莉奶白嘅時候，佢係同 Kurumi 做合作啊，真係勁得意啊！唔知你哋中唔中意 Kurumi 同巴富，勁可愛咯，我覺得好得意啊！佢嗰個飲品嘅包裝都會係 Kurumi 咯，咁啊應該係期間限定嘅，咁不過之後可能佢都會做其他嘅主題嘅，咁有機會都可以嚟望下啦。我諗佢其他分店都可能有嘅。唔知你哋有冇飲過茉莉奶白嘅飲品呢？我就未試過啦。所以咧，我都想知道有邊杯好好飲啊！如果你哋覺得有好飲，可以留言話俾我知，推介俾我，亦都可以推介俾其他睇呢段片嘅朋友啊！覺得呢啲 crossover 真係好聰明啊！佢會令到人哋好想使錢嘅。呢間雪糕店係主打日式造型嘅軟雪糕，咁佢都好出名嘅，我都想試下。咁呢間呢，就係出名賣呢個檸檬口味嘅 gelato 嘅，買之前可以試食噶。但係因為上次都冇食到啊，所以都想知好唔好食。如果好中意食 gelato 嘅話，就可以嚟睇下啦。感覺佢都好似幾好食喎。跟住就可以望下佢個 menu 啦。其實個價錢都 OK 喎，我覺得。
呢間雪糕店就勁啦，佢由米芝蓮甜品師主理，主打呢個法式甜品級別嘅雪糕。哇！睇完呢個介紹，我實在太想試啦。因為喺現場咧，完全唔知道呢間雪糕原來咁勁嘅，知道就買嚟試下啦，好似好正咁。而家睇翻都流晒口水啊，勁後悔冇食到啊！有冇人食過呢間啊？如果真係有人食過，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好唔好食喎。真係有啲想試啊，因為好吸引咁咯。佢係我中意食嗰啲甜品同雪糕嘅感覺咯。但係因為上次又係食飽咗嚟，跟住就冇食到啦，即係好多都冇試到咯。我諗下次我真係要再去粉紅大街去試下呢間雪糕，好吸引喎呢間。咁呢間就係主打健康概念嘅果汁同埋輕飲店。咁咧就係賣呢個巴西莓多酚飲最出名嘅。唔知你哋會唔會同我一樣咧，都好似呢個尋寶咁啊，完全唔知道啲鋪頭係點樣，但係就會去出去行下睇下個世界係點咯。跟住當發現到一啲好特別或者好靚嘅鋪頭嘅時候，就會眼前一亮，好有驚喜咯。我覺得呢間鋪頭都有呢隻感覺。喺現場睇佢啲裝修都幾特別，同埋佢會擺咗佢哋咧整果汁嘅嗰啲食物，嗰啲水果擺出嚟啦，跟住又好似好清新，好令到人哋覺得依間鋪頭好簡約嘅感覺咯。咁我諗佢啲果汁應該都好飲，跟住都冇機會試，但我見到有人喺現場都會買嘅，所以如果有機會你又中意飲啲健康啲嘅果汁，就好適合你啊呢間鋪頭。終於講到呢個奇本的店啦！呢間麵包鋪勁吸引咯，因為佢勁多人排隊啦。跟住我第一次見到嘅時候，哇，諗緊咩事啊？點解咁多人？跟住咧，我就自己又買過2次佢嘅麵包，我覺得都好食嘅，同埋個價錢唔係好貴。你睇下佢咁樣現場整俾你睇，整俾你食，真係覺得好吸引啊！我想講咧，睇到流晒口水嘅，次次見佢哋整緊啲蛋糕啊，整麵包咧，都覺得係好吸引㗎。唔知你哋有冇去過呢間鋪頭睇過呢？同埋佢現場睇呢，佢好多啲嘢食呢，全部都係好光猛啊，好似好吸引咁啦。跟住呢，中意食麵包嘅你呢，一定會好開心，因為我自己就好為食嘅，我就好中意食麵包啦、蛋糕啦，所以見到呢啲真係流晒口水啊！跟住呢，就會諗緊揀邊款好啊，因為會有選擇困難症啊，都唔知買邊款好啊，太多選擇啦。跟住睇住啲師傅整又覺得好正喎。覺得佢哋全部都好有心機咁樣整啦，整出嚟啲麵包全部都好光猛啦，又好靚喎。跟住呢，就睇到流晒口水啦，真係唔知買邊款好啊！你哋有冇食過呢間鋪頭？如果有嘅話，可以推介話俾我知邊款最好食啊！我上次買咗佢嗰個福字紅豆包真係好好食喎，佢好似係平啲嘅價錢加，好似唔知8蚊定9蚊，跟住就可以買到一個啦，跟住我諗住試下，點知啊真係幾好食，佢啲蛋糕都勁吸引咯。你哋有冇人試過？但係因為太多種類啦，同埋都唔知試邊款好，跟住就冇買到咯。其實我咁中意食甜品，我覺得我都會再翻嚟呢間鋪頭嘅。佢啲麵包真係好吸引啦，跟住但係每次都要排隊先可以俾到錢咯，即係證明我諗內地其他深圳嘅人都會好中意食呢間鋪頭。同埋佢哋門口會有得試食嘅，如果未諗到買邊款麵包呢，可能都會幫到你啊！你可以試下好唔好食先，即係睇下個口感啊，或者個味道，你會唔會中意？如果中意先買啦。我哋終於講到今日嘅重頭戲啦，就係全球首間呢個麥麥美術館啦。其實佢呢間咧都係麥當勞嚟嘅，咁其實你都可以喺度買嘢食嘅。雖然佢就話叫做美術館啦，咁我諗呢個就係佢個主題啦。咁佢就會揾咗咧平時麥當勞嘅吉祥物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之前喺新年嘅時候影嘅，咁佢就係小飛飛造型嘅主題，係啦，咁就好得意嘅，周圍好多小飛飛啦。咁同埋因為嗰陣係新年啦，所以就有好多新年嘅佈置啦。咁嗰陣新年嘅時候就要同呢隻白色嘅小飛飛影相啦。咁我記得行前多少少咧，都會有一啲小飛飛造型嘅一啲櫥窗可以打卡影相嘅。咁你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佈置啦。咁其實都好靚，同埋都係粉紅色嘅，都係同呢個粉紅大街呢個主題係好貫徹嘅。咁行前多少少咧，就有再大啲嘅一個空間咧，佢都係小飛飛嚟嘅。咁呢個又再靚啲啊！如果你同佢打卡嘅話。係啦，咁佢應該係一個宣傳版啦，宣傳翻呢個美術館啦。我自己咧就覺得咧，其實咧
呢個粉紅大街都幾適合打卡嘅。咁如果咧各位有呢個少女心嘅話咧，都可以打扮得靚靚啦，咁啊係啦，着得靚靚咁樣嚟啦，咁就可以同你中意嘅呢個吉祥物影相啦。終於嚟到我哋封面講嘅主題啦，就係華嘟嘟啦。呢個默默嘅美術館今次主題係華嘟嘟。我哋嗰日係5月20號去嘅，咁距離而家應該大概1個月到，我諗都仲係呢個主題嘅。如果你哋好中意呢個麥當勞嘅吉祥物嘅話，你就一定要去打卡影相啦。佢真係勁可愛，肥嘟嘟咁樣，又好得意，佢有好多唔同嘅造型噶。我哋一齊睇下啦，因為佢係 sell 奶昔噶嘛。因為華嘟嘟嘅工作佢就係宣傳呢個奶昔啦，所以其實會有好多奶昔同華嘟嘟一齊影相噶。咁大家一齊望下啦。咁佢呢就會有一個 counter 啦，就可以買嘢食啦。咁隔籬都會有啲自助機嘅。咁如果你哋中意嘅話，都可以撳自助機自己買啦。咁呢就會見到有好多人已經坐咗喺度食緊嘢啦。咁又見到有好多唔同嘅華嘟嘟主題嘅一啲嘅佈置啦。勁可愛喎！如果你哋中意華嘟嘟，一定要嚟打卡影相啊！跟住咧，再行前啲咧，就會有呢個白色主題嘅薯條啦，亦都會有一隻大嘅華嘟嘟喺度啦。咁同埋佢會有好多個 mon 都係播緊華嘟嘟嘅，華嘟嘟勁得意啊！佢會瞓喺度飲奶昔啦，坐喺度飲奶昔啦，佢個樣勁為食啊！唔知你哋有冇呢隻感覺？係啦，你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你哋中意麥當勞邊隻吉祥物。咁跟住就好可愛啦！呢條華嘟嘟咧勁肥嘟嘟啦，喺現場同佢影相都勁開心啦。我見到啲小朋友都會爭住同佢影相噶。跟住後邊又有啲造型係佢瞓着咗啦，同埋佢個芒入邊嘅呢隻華嘟嘟實在太得意啦！佢係揸住杯奶昔即係喺個水泡度轉圈啦，勁 Q 我覺得。喺現場都會想同佢影相，不過咧就需要啲時間咯，因為佢咧係一段影片咧，佢會轉走啦，所以你要等佢出翻嚟先可以同佢影咯。所以我諗如果你要捉到個時間嘅話，都要啲技巧噶。跟住呢個人係勁得意咯，跟住佢又喺度飲嘢啦，跟住勁可愛啦。跟住佢哋嘅奶昔原來係唔係長期有嘅，所以佢哋就應該會寫住回歸啦。咁但係香港我哋平時應該就奶昔 keep 住都會有嘅。咁不過我覺得都好得意嘅佢呢個影片。跟住呢段咧就係華嘟嘟翻工飲奶昔啦，勁 Q 喎，勁可愛啊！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啊？我好中意啲毛神神嘅公仔，所以我就覺得呢段片就勁 Q 咯。其實華嘟嘟好得意啊，肥嘟嘟咁樣咧，真係好討喜啊！我諗小朋友都會好中意啊。如果可以過嚟嘅話，其實都可以影下相。呢隻係飲奶昔飲到瞓着咗嘅華嘟嘟啊，勁得意啊！佢隻手同啲腳會喐啦，跟住挨住喺呢個好似軟腍腍嘅 sofa 度啦，跟住就搓下個肚肚咁樣，好得意啊，勁可愛喎！係如果中意好可愛嘅公仔啊、吉祥物嘅話，你一定會好開心啊！嚟到呢度。呢隻係打側瞓覺好得意嘅華嘟嘟啊，飲緊奶昔噶，跟住寫住 like to shake you， 好搞笑啊，好得意啊，佢咁樣攤開隻手咧 like to shake you， 好搞笑啊！佢哋嘅奶昔應該同我哋平時飲嘅差唔多味，但係好似好吸引咯。如果中意都可以買杯影相打卡嘅，咁就可以同華嘟嘟影相嘅時候揸住奶昔咯，都好正喎。睇翻先知，原來佢哋嘅奶昔係5月1號喺3個城入邊7間鋪頭回歸噶。中意做慈善嘅話，都可以捐錢去麥當勞叔叔之家。同埋都見到佢哋嘅麥當勞有唔同嘅優惠，都可以睇下噶。咁我哋嗰陣去嘅時候就有呢個星星人套餐啦，咁都係期間限定嘅，都幾得意啊！可以望下每個地方嘅麥當勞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噶嘛，同埋佢嘅套餐，咁會同香港唔同，咁都幾有趣嘅。咁鋪頭裏邊都有2個自助機嘅，咁都方便大家自己買。咁我哋都影低咗佢哋嘅餐單啦。咁如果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同香港有咩唔同啦。咁都幾有趣嘅，去了解下人哋當地可能嘅麥當勞餐同我哋嘅麥當勞餐有咩唔同啦。咁不過我諗你哋如果去深圳應該都會食其他餐廳多嘅，但係我諗可以嚟同呢個華嘟嘟打卡咯。但係都可以睇下係點樣嘅，有冇唔同啊嘛？或者可能都想食啲小食都可以食到嘅。
多謝睇晒咁長嘅 menu 啊！咁而家就有個彩蛋，就係我同阿嘟嘟嘅相啊，係咪好得意啊？嘟嘟咁都叫咗2杯咖啡，同埋食咗少少薯條，坐低休息下，仲有得同呢個仿明畫嘅大珍珠的少女嘅嗰個卡通影相噶。咁佢就喺 Big Gallery 嘅鋪頭出邊嘅，仲有好可愛嘅羊駝公仔可以同佢影相噶。佢就喺羊駝專門店出邊噶。佢個門口出邊呢，有幾隻啲羊駝公仔可以同佢影相噶。多謝你咁有耐性睇晒我哋呢段片啊！多謝你啊！咁請讚好、訂閱同分享俾你嘅朋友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